你劫我，我劫你，勢力同鈔票兜轉流向，一環扣一環，鋪展關係鏈同裝款同樣，有大有細，層次分明，繁而不亂。放大人物個性嘅口頭禪同埋對白拋接，得以成為坊間流傳金句。關鍵在於角色設計先行，而唔係由主題或者社會議題引導。再接上一浪接一浪嘅瘋狂錯摸，玩得淋漓暢快，悲喜共存嘅情感令到觀眾共鳴，結構、台詞、人物塑造全部啱晒數。我哋有請陳偉斌先生、麥啟光先生、萬婉晴小姐上台領獎同埋發表得獎感言。係，請上嚟啊！Sammy 同我哋影咗合照啊，不如？哦，呢個人咪要喺嗰邊。係啦，你講先啦。我未攞過獎嘅，咁啊，我唔知應該講乜。不過稍早之前因為知道 Sammy 係頒獎嘉賓，呢樣嘢對於我嚟講係非常之重要，係重要過攞獎。咁，Oh my God！Oh my God！係因為我啲 friend 話我今日係追星嘅天花板，所以係咁，但係要講少少正經嘢嘅。我好多謝阿表同埋阿斌，因為佢哋俾咗我一個機會去學乜嘢叫好睇，咩叫好玩，同埋點樣百厭啲。我覺得而家喺呢個時代做電影需要更加多嘅 energy 嘅，即係希望可以繼續寫到多啲喜劇俾大家睇，覺得好睇，觀眾繼續入場，我哋先繼續有機會。咁我想同 Sammy 講呢句嘢嘅，因為其實我由8歲開始中意 Sammy 啦。咁唔係本身唔想講嘅，但係因為咧，其實我知佢嚟頒獎令我諗翻起個初心，因為冇 Sammy 咧，我唔講啦。咁係因為個初心係Sammy 當年佢唱嘅歌，佢做嘅電影令我認識咗杜琪峰導演嘅戲，然後我好幸運咁中意咗電影，然後入行係仲去埋杜琪峰導演嘅公司做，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我個起點嚟嘅，所以多謝。好。好，多謝香港電影評論學會啦，多謝無限動力兩個老闆啦，Angus 同埋 Kenny 啦，多謝你哋俾咗2年時間我踎喺你哋公司搞咗個臨時劫案，應該唔止嘅係咪？多謝阿爾冬升啦，多謝爾冬升冇理過我個劇本啦。咁都多謝阿郭富城演活咗阿梅藍天，同埋阿林家棟、阿任賢齊、張可頤一班好嘅演員啦，同埋多謝其他演員大家都好好。另外我都好想好多謝阿陳偉斌，因為喺陳偉斌身上咧都學到好多嘢嘅。我唔怕話俾大家聽，我89年入行嘅時候，我係做緊導演組，我做咗30幾年。但係第一次攞個獎係一個編劇獎，我都覺得好意外。所以今次真係都好多謝阿陳偉斌同埋阿萬婉晴。另外我都係多謝福群護老院。另外香港電影港產片加油堅持啊！大家多謝。你唔使啦，你成日都嚟。你常客。唔係，其實我嚟第2次啫。咁多謝香港電影評論學會，多謝老闆無限動力公司，多謝我2個編劇嘅拍檔阿表、麥啟光同埋萬婉晴。寫劇本係好辛苦嘅，但係都好好玩嘅，同埋每一個捱更抵夜都係有得着嘅。得着就係瞓覺啦、鬧交啦，跟住喺度拗啦。我想講嘅就係，如果係寒冬嘅時候，咪着多件衫咯。
着羽絨咯。寒冬之後咪又係春天，總會翻嚟嘅。keep 住諗嘢創作係啊，同埋我想同電影評論學會反映一下咧，其實咧編劇獎咧通常都係幾個人嘅，所以我希望以後可以有幾個獎座。好，多謝你嘅意見。因為唔同導演同埋唔同演員啊，佢啲獎喺晒韋家輝屋企。因為咧數手指好似攞咗5次獎嘅，但係今次咧係第一次攞個獎座嘅。咁我亦都想同韋生講聲就係、今次我終於唔係跟住你攞啦，你唔使咁擔心我啊，暫時。同埋多謝郭富城，多謝家棟，多謝小齊，佢哋3個係比我想象中演活咗個劇本裏邊嘅角色更加好嘅。順道要多謝青雲同埋 Sammy， 因為我有2次攞編劇獎咧，都係佢哋做主角嘅。係，多謝。好，恭喜晒3位可以先到台下就座啦。